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！今日係2025年嘅5月28號，亦都係藏傳佛教嘅藏歷4月初一，薩迦達哇月嘅第一日。咁啊，歡迎大家收聽呢個頻道啦。咁呢個頻道係錄音頻道嚟嘅。咁啊，不定期啦。咁啊，節目嘅名稱嘅就係佛理好唔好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我講解下啦。咁啊，小弟叫 Eric 啦。咁啊，背景就一個普通嘅人啦。咁啊，信藏傳佛教嘅一個普通嘅人啦。咁啊，認識一啲資深嘅道場嘅師兄都大概都認得我把聲，都知道我乜水噶啦。咁我唔介紹自己啦，因為我都唔係 sell 自己嘅。咁啊，今日第一集，咁啊，講下認識下呢個藏傳佛教嘅思想系統啦。咁樣，咁啊，會分2集、3集去理解啊，去探討噶。咁啊，呢樣嘢就好啦。咁啊，首先要理解呢個藏傳佛教思想系統之前咧，我哋要認識啊乜嘢叫藏傳佛教啦。咁啊，藏傳佛教意思即係藏語係佛教啦，咁樣。咁我第一步咧就要明白係皈依係乜嘢先。高密兩例漢傳也好，日本真言宗也好，呢個南傳嘅佛教也好咧，我哋肯定一定係皈依行第一先嘅。咁啊，首先咩叫皈依咧？佛教咧，我哋稱之為內道啦，即係向自心求解脱，向裏邊啦，向認知我哋嘅內心嘅一個傳承啦有別於一般嘅宗教啊，一般嘅宗教咧，我叫外道啦，即係向外嘅，就係話有一個主宰嘅神啦，由佢賜予解脱啦，賜予幸福啊咁啊。所以咧喺外道一詞咧就唔係邪教嘅意思嚟嘅，只不過就係話向心以外求叫外道，並由一個神我去主宰一切嘅啫。而佛教咧就向內道，向自己內心去解脱，去自己內心去成就咁解嘅。所以咧就話人哋係外道啊，邪魔外道咧就好似有啲嚴重咗啦。咁啊，邪魔係乜嘢魔咧？個魔喺邊度咧？咁日後我哋探討下啦。但係外道咧就未必一定係一個壞嘅宗教或者邪惡嘅宗教嘅意思啊。意思就係話有一個神我主宰一切嘅啫咁樣。所謂真正嘅藏傳佛教啊，就一定嘅皈依三寶噶，我哋最基礎噶。皈依三寶，皈依兩個字咧，我個人嘅理解咧，同埋聽翻嚟咧，學翻嚟咧，就係歸順依靠嘅意思，係啦，就係三寶就係意思就係皈依嘅佛啦、法啦、僧啦咁樣。外道都有皈依嘅，道教好似皈依九寶啊，好似類似咁樣啦，我唔係好太熟啊。咁啊，外道有外道嘅皈依，內道有個內道嘅皈依。外道嘅皈依係依靠神明啊，內道嘅皈依咧就真正依靠係自己啊，即係食自己啦咁樣。咁啊，點解咁樣講咧？咁啊，喺我理解裏邊啊，同埋師傅以前教落嘅時候咧，皈依佛嘅意思就係皈依自性嘅光明啦，皈依法嘅意思就係皈依空性嘅智慧啦，皈依僧嘅意思就係本自具足嘅福田啦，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理解下咩皈依啦，咁樣同外道皈依有咩唔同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，皈依佛啊，點解要皈依自性嘅光明咧？根據《佛說楞伽經》啊，《佛說涅槃經》都有提到噶，係乜嘢啊？眾生皆具如來藏，或者係叫眾生皆具佛性啊，咁樣就係呢個就係自性嘅光明啦。我哋佛已經喺個心裏邊，我哋係自己因為貧蓋所垢染而不能夠展現自己嘅佛性光明嘅啫。歸依法啊，就空性嘅智慧。咩叫法啊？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，呢個就係智慧啦。我哋可以歸依佛所說嘅法，就係佛所想表達嘅就係一切法皆為虛妄妄相啊，係啦，呢個智慧啦，咁就所以歸依法，空性嘅智慧，唔係乜都空乜都冇啊，乜都空乜都冇啊，斷空見嚟嘅，邪見嚟噶。咩叫邪見？以後先再講啦。有機會講下，或者跟住咧就係歸依僧就本自具足嘅福田啦。咩叫歸依僧係本自具足啊？我哋信佛啦，已經係屬於僧團嘅一部分啦。如果自己做得好，自己所行善啊，就係一個福田啦。如果自己做得唔好啊，修得唔好咧，就行惡啊。所以啊，我哋係本自具足嘅福田。咁啊，所以三個加埋咧，其實係喺內道清清嘅歸依就係依靠自己。我哋要知道自己眾生皆具如來藏，自己都係眾生之一，所以我哋有自性嘅光明，係點樣去綻放自性嘅光明？我哋因為依止空性嘅智慧去達到綻放呢個自性嘅光明。最後一步就係話啦，我哋有福田，我哋有福慧啊嘛，我哋福慧雙修，我哋嘅福喺邊度咧？我哋自己要做好自己啦。我哋自己本身係具足嘅，因為好壞係靠自己嘅。
福田係靠自己嘅，唔係話啊你俾1蚊、俾100萬我出家人咁你就好有福田。當然啦，我會代表啲僧眾多謝你俾100萬啦嚇，多謝晒施主。但係問題係咪真係可以真正達到呢個福田嘅效果咧？呢個我會有個問號喺度嘅。係啦，我個人啫，當然啦，可能都係嗰句啦，我唔好話可能啦，啊阻人揾食猶如殺人父母咁嘛，唔好搞啦，咁我就唔再講落去啦。呢樣嘢講到呢度就自己諗諗我講嘅説話喺邊度啦，係啦。如果你係一個有菩提心攝持嘅人，你做行善積德嘅事，你就本自具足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有求於外嘅，我希望捐多啲錢就可以順風順水啊，可以有呢個效果嘅話咧，咁係會大打折扣嘅，唔係話冇，係會有折扣嘅。會唔會如你所願咧？呢個一切有為法啊嘛，係咪？如夢幻泡影呢個自己諗一諗呢個空性智慧啦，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到場都要靠大家去支持嘅，志同道合就係一個福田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皈依嘅概念啦，我稱之為概念啦咁樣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話我哋皈依咗之後我哋要開始慢慢學習要理解咁樣個方便噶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係知道呢啲道理，我哋原地踏步，我哋要開始學習咩叫出離心啦、菩提心啦，咩叫空性智啦，咁嘅空性嘅智慧啦，我哋一步一步咁樣邁向。咁我哋喺邁向嘅同時，我哋要有一個老師，有個師傅嘅，呢個就係藏傳佛教裏面嘅師長系統啦。皈依上師啦，第三個皈依上師三寶啊嘛，我哋成日都有講啊。第三個皈依上師，皈依上師咧，我哋可以有好多個課題去講去理解嘅。但係咧大眾嚟講咧，我就係會講，基本上咧就依據知名巴嘅功德寶藏論裏邊咧，就講以下5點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太複雜啦。冇長時間嘅文思或者冇長時間嘅去研究咧，去變相咗咧，好容易會墮落一個迷惘甚至揸住雞毛當令箭啦。你哋咁樣講，我依書直說啫嘛，咁我咪攞呢套去批判啲喇嘛，批判啲仁波切咯咁樣。咁其實咧就唔係太過理想嘅，但係最緊要基本自己要知道做緊乜。我哋依止上師，我哋有個要求嘅，就係話你要觀察呢位師傅或者我哋叫上師啦，好唔好啊？以下嘅上師師傅咧就稱之為上師啦，上師稱之為師傅啦，咁樣係你哋唔好搞錯啦。上師同師傅都係同一樣嘢嚟嘅，係啦。我哋依止一個上師我哋要觀察上師3年嘅，觀察係咩啦？行為啦、品格啦、學問啦呢2方面為主嘅。跟住嗰個師傅或者上司咧，又要觀察呢個弟子3年啦，咁要睇下呢個人有冇呢個慧根啦，有冇好嘅人品啦，咁樣係啦，我就互相去觀察，頭搭尾係6年嘅。其實大家互相觀察6年咁樣係為之最妥當嘅，即係大家都了解咗大家啦。個冷靜期咧就香港保險冷靜期7日噶嘛，好似係嘛？而家唔係，我哋佛教嘅冷靜期係6年啦、3年啦咁樣，唔會係幾個月嘅咁樣。就會係完完全全大家互相了解嘅，唔會因誤會而結合，因了解而分開啦，因了解而結合，亦都唔會因誤會而分開啦，如果因誤會而分開，就真係好冇福報啦咁樣。講一講啦，我哋功德寶藏論裏面有5個嘅，第一個咧就要戒律清淨啦。如果你拜嗰個係一個出家人嘅師傅啦，佢必須要具足呢個一切有部嘅戒律嘅250條比丘戒啦。藏傳佛教係冇比丘尼戒嘅，我個人認為啫係啦，因為已經斷咗啦。後期咧，其他啲上師加上去或者剩咧都係唔啱嘅，因為已經斷咗噶啦。當然啦，站在喺宗教嘅立場或者係開拓一個資源嘅立場嚟講，一個上師一個傳承，佢要吸納多啲女眾因為而家女人學佛多過男人噶嘛，開個比丘尼嘅，即係喺中國個比丘尼教路開過嚟咧係無可厚非嘅，咁都係正常嘅正常嘅。但係藏傳佛教本身個比丘尼戒已經斷咗啦，啲人話去接觸有啲咩法師去接觸個傳承拉翻過嚟，佢都係看傳佛教嘅戒律轉過去嘅。本身原底嘅藏傳嘅比丘尼戒而家係斷失咗噶啦，呢個係歷史上同埋歷史上嘅事實嚟嘅，係啦。唔能夠話個人情感嘅，咁呢樣嘢唔講啦，因為講親都會俾人鬧嘅，因為佢哋好多都唔
唔睇歷史啊，唔理解嗰個背景啊，咁樣覺得啊咁樣係好啊，咁樣咁由佢哋啦嚇，咁樣一個戒律要清淨啦。如果係一個在家人嚟嘅話，可以具足5戒啦，亦都有呢個皈依啦咁樣。咁啊，第二係要廣聞佛法啦。咁啊，呢個師傅咧就要對佛法咧要好有個獨到嘅精辟嘅理解啦，即係話要對無論對呢個顯成又好，對密成又好，對任何一個佛法都好啦，佢都聽過，亦都有傳承嘅。咁即係話佢真係學過，真係聽過，亦都係有師傅教過佢啦咁樣。第三啊，呢個好緊要嘅呢樣嘢，我啲師傅個個都講嘅，一定嗰個人一定有悲心。一定要有悲心，即係佢個人格一定要好，一定有大悲心，要有愛心，要有慈悲心，要有四無量心嚇。呢個好緊要嘅，呢個行第一嘅嚇。咁啊，第四個咧就精通顯密啦，佢一定有呢個顯密嘅佛法嘅傳承啦。佢真係有修過顯教嘅法啦，亦都有修過密宗嘅法門啦，有呢個熟練啦，要明白啦，要了解啦，要識得點樣修啦，要知道呢啲儀軌嘅意思係乜嘢啦，所以要精通顯密啦。第五個啦，呢個咧就我哋擺到最後嘅，知唔知拎巴就要有證悟啦，因為證悟為佛能知嘅嘢嘅，我哋冇辦法知啦。但係喺呢5條裏邊啊，我哋啊起碼有2條做得到啊，我哋都可以放心啦。最緊要裏邊要佢嘅人格好啊，即係第三啊要有悲心啦咁樣。所以咧就喺呢個功德寶訓裏面咧有基本啊基礎，我哋有5條根本上師係即係我哋依止上師嗰個上師有五個條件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依止上師有個咁嘅講法嘅，一個具德嘅上師啊，係現在過去未來一切諸佛嘅功德嘅總集啊。因為點解啊？本經書唔會講解俾你聽噶嘛，文字上嘅隱喻嘅發生佢唔會好似錄音機咁樣講俾你聽噶嘛。你睇嘅話，你好睇個人嘅領悟能力噶嘛。如果領悟好，你梗係你講晒啦。咁好多人唔係領悟好噶嘛，所以一定有人去講解嘅。咁啊，呢樣嘢有人傳遞啦，有人去設堂説教啦，呢啲都係由師傅去帶領。所以我哋嘅理解就係上師啦嚇，係現在過去未來一切諸佛嘅功德嘅總集啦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好緊要呢一個師傅嗰個背景啊，或者佢個學問啊，同埋最緊要係一樣嘢就係佢為人佢人品如何啦。正所謂如是上師，如是弟子。如果個上師係貪婪嘅，好中意錢嘅，佢成日搞好多法會都吸引到人嚟嘅。我哋睇一睇佢本身佢嚟做乜嘢？好似香港咁樣。我其他地區我唔係好清楚啦，所以我成日去台灣啊，去翻我自己寺院啊。因為我哋康區嗰度冇乜灌頂啊，喺香港咁啊，以前啦，而家好啲啦，而家以前啊，每個禮拜可能有幾場灌頂啊，大家疲於奔命跑灌頂法會啊，個上司見1-2次面啊，跟住啊嗰啲宣傳廣告啊，乜乜法王轉世啊，乜乜活佛啊咁啊，其實我對呢啲咁嘅即係嗰個背景咧，即係呢啲咁嘅寫出嚟咧，嗱我個人啫，唔係得罪啊，即係大家啦，左人揾食右如殺人父母啊，我唔做呢啲嘢嘅。但係咧，我個人認為咧，你寫到幾吹噓到幾大冇用啊，因為你冇辦法教我啊嘛。你灌完頂啊，傳言俾你噶，你可以收咯，咁點收啊？念個咒啊，咁之後點啊？念個咒得噶啦，我成日問，得噶啦，哦，咁之後點啊？得噶啦，你有信心就得喎。咁我信心點樣建立啊？如何建立啊？得噶啦，你唔好問，只要信噶嘛。咁咪同共產黨冇乜分別嘅啫喎，神權宗教冇乜分別嘅啫喎。好，藏傳佛教唔係神權宗教啊嘛，我哋係要求我哋有思辨嘅能力去以比量嘅方式去達到去正量噶嘛，我哋有學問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如果咁樣講，咁個個都係咁，好似你咁樣講嘅時候，咁知名巴所寫嘅廣聞佛法啊，精通顯密係咪 bullshit 咯？係咪先？佢自己打自己嘴巴，冚自己一巴，係咪先？一係就你欺師滅祖，一係就去昆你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呢樣嘢就大家諗一諗啦，咁樣唔係灌頂咪唔好，係當你學到某個階段啦，係要進一步去升華上去嘅時候啦，求取灌頂，了解灌頂嘅內容意義係需要嘅，但係唔係而家咯，係好後咯，所以好多人香港學密宗嘅人係多數都係30零40歲中途出家咁樣走，即係中途走去學啊，之前冇乜宗教信仰啊咁樣。但係好多道場又未必有咁嘅時間啦。我相信有心人有好多嘅，但係未必有呢咁嘅時間去照顧你哋啦。咁啊，
你哋又上 YouTube 睇嗰啲，又唔係好想啦。你覺得哇，啲法師一講經説法講2、3個鐘，我邊差度有時間坐度同你慢慢聽啊咁樣，即係冇咗個嗰個心去做呢樣嘢啦。咁樣咁你哋就自己就自求多福咯，係嘛？啱啱都講過啊嘛，歸依真係本自具足嘅福田啊嘛。你自己做得唔好，你怨得邊個咧？哎，唔係啊，去咩噶嘛？咁樣去昆人啊，去點我啊咁樣。喂，大佬啊，你買部手機，你買部遊戲機，你買部電腦，啲新科技出嚟，你都走去人哋 sales 度問長問短啦，係咪？驗屍咁驗啦。咁呢啲你又可以做得到，但係你醫治一個人，去信一個宗教，你心靈寄託呢個人嘅時候，你咁輕率，唔係嘛？咁樣即係你揀女朋友、男朋友，你都觀察下佢啦，係咪先？結唔結得個婚啊？拍唔拍得個拖啊？咁樣你即係當然啦，有好多愚昧嘅人啦。咁啊愚昧嘅人，咁我哋冇辦法㗎，即係咩？嗰個氹佢自己跳落去嘅。咁我哋側邊清醒嘅人就係清醒，唔清醒嘅人就係唔清醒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要令到多唔清醒嘅人清醒，其實係冇可能嘅，我覺得就個人啫嚇。咁有啲人係經一事長一智嘅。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就啱啱都講啦，我哋依止上師，因為上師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角色啊，所以我哋點啊？我哋要觀察佢3年啦，我哋要真係好好謹慎建立呢個師徒關係啦。但係喺呢個末法時期，末法眾生係福德淺薄啊，遇到好嘅，即係要具足晒基本嗰5個條件啦。有啲人話：喂，唔係喎，我喺某某網上面睇到咧，有成25條、30條咩五方佛界啊，10萬三昧耶嗰啲，喺呢啲節目講咧係冇乜意思嘅，因為點解？大家聽嘅係知道點樣去觀察，點樣去實行到嘅嘢啊嘛。你講啲嘢係大師級嘅嘢。咁你即係你喺個山頂同個山腳下面人講嘅嘢，山腳下面望上山頂嘅人嘅有唔同嘅觀感，所以我哋係一定要講一啲係人類做得到嘅嘢，呢啲人類做唔到嘅嘢，當我哋唔係人類嘅時候，先至再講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個我個人嘅講法啦，所以希望就大家就話呢個節目啦，佛理好唔好咧？咁好唔好就好睇你自己對自己嗰個交代係點樣咯。係啦，所以咧今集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咧留意翻我哋個頻道啦，點個讚啦吓，咁中意傳閱就傳閱啦，中意聽就聽啦吓，咁我哋就咁先，唔該晒。